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想請黃醫生啦嚟同大家講講，患有呢種疾病嘅話，應該點樣處理？如果你係一個乙肝嘅患者嘅話，醫生認為你應該點樣做？咁大家喺多倫多嘅話啦，應該都亦都知道黃醫生嘅，佢喺我哋呢邊啦，大家應都唔會感到好陌生。佢喺我哋呢邊啦，亦都係呢邊嘅工作人員。佢唔單止係多倫多嘅醫學助理教授、肝病嘅專科醫生，佢亦都係多倫多綜合醫院肝臟門診、UHN 免疫缺陷診所同埋聖 Michael 專科護理診所嘅醫療人員。咁佢特別關注啦乙肝、抗胰蛋白酶缺乏症同埋其他嘅相關嘅疾病嘅。咁請大家歡迎佢啊！大家而家見唔見到我銀幕上面嘅圖嘅呢啲內容？咁同大家介紹埋最後兩樣關於黃醫生嘅資料。咁佢曾經咧係獲得咗醫學系頒發卓越臨床醫生嘅榮譽嘅，表揚佢喺臨床上嘅傑出表現，同埋啦對病人嘅優質照顧。佢一直以嚟啦都係華人乙肝同埋老人支援小組嘅醫學顧問同埋講者嚟嘅。你知唔知啊？阿 Colina 成日都話我，你成日都用 Google 翻譯㗎。不過我淨係識咁用啊，我冇辦法啦。我係淨係做到咁多，我淨係識咁樣做啊。好啦，搞掂啦。咁而家咧想大家講講啦，關於我嘅呢啲資料啦，我點樣照顧其他。點樣照顧病人啦，同埋有唔同嘅測試係點樣做。咁我可以同大家講講我自己啦，因為我唔係其他嘅，我淨係可以代表我自己去講我所知道嘅內容。咁唔好講成個加拿大啦，你話成個多倫多嚟講啦，大家可以獲得嘅照顧方式啊，因為大家嘅個人情況唔一樣啦，而且唔同嘅人啦、唔同嘅醫生啦、唔同嘅病人啦，佢對於治療方案亦都有唔同嘅睇法。咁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個人嘅睇法嘅。嗱，我同你講講啦，關於開始講之前，我同你講講我自己嘅一啲情況。咁喺1984年啦，喺當呢個乙肝疫苗出咗嚟之後啦，另外一個更加大事出現，更加大嘅事情出現嘅時候啦，係我哋發現啦，其實有好多患者咧接受咗呢個疫苗之後啦，其實咧係仍然獲得咗呢個疾病，未能夠獲得嘅呢個治愈嘅。咁其中有一個治療咧，就係當時嘅有一位母親啦，佢有一個治療嘅人士，一個醫者啦，係用呢種疫苗去治療佢嘅母親，但係並未能夠妥善咁照顧咗去治愈呢個疾病嘅。咁當時佢哋喺台灣啦，佢哋感染咗呢種疾病咧，並唔係因為一齊食飯造成嘅。咁佢係1984年喺台灣啦，87年去到香港啦。92差唔多到94啦，咁就嗰陣時台灣啦開始對於所有啱出世嘅 BB 咧都需要接受乙肝嘅接種。咁喺加拿大嘅話啦，並唔係所有人喺一出世都需要接種嘅 BB 要接種嘅。咁如果 BB 嘅媽媽係懷孕期間係已經有乙肝嘅話啦，佢哋嘅 BB 先需要即時要接種疫苗嘅。咁喺香港嘅話啦，有一個好大嘅群體啦係患有呢種疾病嘅，而一個更大嘅群體咧係喺1992到2002年啦，係有中國大陸啦，係有好多患者係患有先可以獲得乙肝疫苗嘅接種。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而家咧隨住呢個疫苗嘅發展啦，而家係更加越嚟越少嘅年輕嘅人士係患有乙肝嘅。咁同埋咧，跟住嚟我會同大家講講少少關於患有呢種疾病嘅恥辱感啊，同埋要隱藏呢件事嘅情況。咁我發現啦，患有呢種疾病嘅人士啦，佢哋屋企人咧係唔中意傾呢樣嘢嘅。咁所以當我問我嘅患者啊，你有冇屋企人啊？有冇呢種疾病啊？佢哋都會話唔知啊，或者佢哋會更加坦白，佢話我哋唔會傾呢樣嘢㗎，我哋唔知啊。咁所以咧，就算咧因為如果而且另外一樣嘢，我發現啦，喺我臨床經驗當中啦，原來係好多人咧，佢哋係唔想接受測試嘅。咁因為咧，我聽講啦，之所以尤其係中國大陸啦，我聽到有啲患者話佢哋唔想接受測試咧，係因為如果佢哋陽性嘅話啦，佢哋就會返唔到學啊，做唔到嘢啊，嗰啲工唔會收佢哋咁樣嘅。咁另外一個更加大嘅更加常見嘅情況咧，就係大家會好擔心自己有乙肝嘅話，就會以後會冇辦法結到婚啊，以後唔會有自己嘅屋企啊。咁就算到而家為止啦。
仍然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嘅。咁佢哋我甚至會見到啊，有一個就嚟結婚嘅新嘅年輕家庭啊，會有嘅雙方家庭大家長亦都會嚟會話啊，我哋會想做檢查，我哋唔知佢哋可唔可以結婚啊。咁另一個方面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啲上一代嘅人咧，佢哋患有呢種疾病嘅機會係更加大嘅。咁所以咧，如果佢哋真係做咗檢查啦，知道咗自己有呢個病嘅話，咁佢哋就唔可以同孫仔孫女一齊啦。嚇，咁跟住我嚟講下一頁啦。咁係一啲我想同大家講講啦。咁如果你去睇醫生嘅話，你應該去邊度睇醫生啊？要做啲咩檢查啊？點樣做咧？咁頭先 Victor 講咗啦，只要有定期咁做檢查，去揾翻醫生 check 住 monitor 住個情況嘅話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嘅。咁其實咧，有好多地方有好多人士咧，佢哋係冇辦法獲得監測嘅。咁首先啦，有啲病人啦，佢係真係完全唔知道原來有呢種病嘅，係當佢哋發現自己身體嘅胃有一部分啊，有一個邊度開始痛得好犀利嘅時候，佢哋先去睇醫生。但係到嗰陣時，佢哋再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已經係一個病情發展到一個比較末期嘅階段㗎啦。係去到嗰陣時，你先知道你有乙肝嘅話啦，咁就代表你已經之前係錯過咗一個最佳嘅治療嘅更加早嘅可以接受治療嘅。咁通常啦，我哋做呢種檢查嘅話啦，我哋會幫病人做超聲波檢查，你確定睇佢嘅肝臟，睇佢嘅肝臟嘅狀況。咁如果我哋見到如果你嘅右嘅胃上部分痛啦，咁有可能係代表你已經開始有肝癌啦。咁如果你發現咧體重減輕啊，你個胃有積水啊，你個肝臟變黃嘅話啦，咁可能係代表你嘅肝臟已經開始出現衰竭嘅症狀。咁喺我哋而家嘅呢個世代啦，有好多人咧其實因為呢個病嘅話咧，佢並唔係話有好清楚嘅明顯嘅跡象話到俾我哋自己知，我哋係咪有呢種病嘅。我可以咁樣講啦，咁患有乙肝嘅病人同冇乙肝嘅病人相比嘅話啦，有乙肝嘅病人咧，佢哋嘅壽命咧會更加短嘅。咁如果你有乙肝，但係你乜都唔做嘅話，你唔接受治療嘅話，咁當然啦，唔係所有人都會因為肝病而死啦。咁喺至少咧10個患者當中有3個男士咧係會最終咧因為肝病而逝世嘅。而從女性嚟講咧，10個當中有1個係因為呢個原因逝世。好，咁跟住下一個內容咧，就係我哋點樣知道點樣更好咁控制呢種疾病咧，就係要定期監測啦。咁如果你有呢種病嘅話啦，佢就代表啦，你係一世都係有呢種感染噶啦，你一世都要接受檢查，去接受監測噶啦。咁因為我哋係冇辦法知道啦，你個病情咧係要去到邊個階段會惡化，或者話佢完全都唔會惡化。咁我哋只有去定期做檢查，去監測先可以知道嘅。咁你開始覺得有唔舒服啦，你就要話俾醫生聽。咁其實咧，我哋而家目前有好多唔同嘅檢測嘅方式咧，可以去做監測嘅。我哋主要嘅檢查嘅方式咧，係通過血液檢查嚟判斷嘅。尤其是咧，我哋可以測呢個因為同我哋肝臟相關嘅疾病咧，佢係有一種好特別嘅蛋白酶嘅。我哋去查，如果你呢個蛋白酶嘅數量係高或者低啦，係咪超過臨床嘅呢個數字嘅話，我哋就會知道你患有疾病嘅有冇可能惡化，或者話係仍然係穩定嘅階段，嚟去幫助我哋判斷病人係點樣嘅情況。另一個方面咧，就係我哋亦都會睇佢哋嘅血小板啦、platelet 啦。咁通常如果病人佢嘅血小板指數降低咗嘅話啦，咁就有可能表示咧佢嘅肝臟已經開始出現好嚴重嘅疤痕組織啦。另一個方面啦，我哋亦都會做呢個HBV DNA 嘅。咁 HBV DNA 嘅話咧，佢嘅數字唔同咧，就會話俾我哋知個乙肝嘅佢係而家目前處於唔同嘅階段嘅。佢而家仍然仲有肝炎喺度啊，佢個肝炎已經得到控制，但係唔會進一步去損害你嘅肝臟啦，或者話係呢個肝炎佢嘅呢個指數咧已經係去到一個階段，係一定會對肝臟造成損毀嘅。咁其他呢啲情況咧，仍然因為我而家每日見嘅病都好多好多，每一種情況都仍然有發現。咁呢個 HBV DNA 嘅指數越低嘅話啦，就代表呢個肝炎嘅情況受到越好嘅控制。咁反而言之，如果你呢個 HBV DNA 數字偏高嘅話啦，就代表你嘅肝炎咧可能係一個比較嚴重嘅，或者係越嚟越嚴重嘅階段㗎啦。咁當然啦，呢個咧並唔係每一個話，如果話死啦，我 HBV DNA 咁高，咁我一定肝臟已經受到損毀。唔係咁樣睇嘅。咁我知嘅話咧，呢啲咧只係唔同嘅方面嚟幫助醫生判斷病人有可能目前嘅病情嘅情況嘅。
咁我想講嘅咧，就係我哋需要做全面嘅檢查。做咗血液檢查嘅話咧，並唔可以係100%肯定你而家嘅肝病情況如何嘅。我哋需要睇晒所有嘅成個畫面，淨係一次血液檢查咧，亦都係唔夠嘅，要長期嘅定期嘅檢查嚟獲得呢個數字，對比呢個數字咧，先知道病嘅情況如何。咁我哋喺加拿大啦，我哋喺安省啦，無論你喺安省任何一個地方化驗所度去做檢查。你哋去邊一個地方做檢查，我哋喺安省度仍然係可以見到安省嘅血液檢查指數。但係如果你話你喺安省住，你又去咗其他地方做檢查嘅話啦，咁我哋係因為我喺安省度從業嘅，咁我就會見唔到安省以外嘅檢查結果啦。咁如果你係有呢、個如果簡單啲嚟講，如果你有 OHIP 卡、安省嘅健康卡嘅話，你去做檢查啦，呢、個結果我通常都會見得到嘅。咁而家俾大家睇嘅呢個圖片啦，就係有一個患者咧，佢嘅血小板指數自2019年到2024年呢段期間嘅變化嘅。咁我通常咧就會依賴於咁樣嘅圖形啦，嚟幫助我去判斷呢個患者佢嘅病情嘅發展如何嘅。咁又對於病人了解病人嘅病情嚟講啦，唔係淨係1年2年1次2次，係佢長期嘅病情嘅發展咧，對於我哋嘅醫療嘅判斷咧係好重要嘅，係一個有好重要作用嘅。咁我哋甚至有啲病人啦，佢哋甚至係1997年就開始患有呢個疾病，佢哋嗰陣時都開始接受檢查。咁如到目前為止，有啲病人佢係有自97年到而家為止嘅病歷仍然都喺度啊。所以對於我哋檢查咧係有，對於我嘅判斷咧係有好重要嘅作用。咁其他嘅測試咧，我哋係叫做 Alpha 嘅甲胎蛋白嘅。咁佢呢種檢查方式咧，亦都係一種血液檢查嚟嘅。咁另外一種啦，我哋亦都會做嘅呢個肝臟嘅纖維化檢查。第三種方式咧，就係個超聲波檢查。唔好意思，我而家有醫院急 call。係得啦，好，仲有其他嘅，我哋而家可以做到嘅檢查啦。而家喺呢個圖片當中咧，佢喺呢個咧就係中間呢個檢查叫做肝臟纖化檢查。咁我哋咧就係咁通過咁樣檢查方式咧，我哋會敲一下掂一下個肝臟啦，睇下係咪摸起身係咪好硬嘅。咁如果肝臟摸起身咧係好硬嘅話啦，咁就代表係需要進行治療啦。另外一個最重要嘅檢查手段咧就係超聲波啦。我哋會通過超聲波嘅方式咧，係會去睇下有冇新嘅肝嘅腫塊出現、腫瘤出現。咁同埋用呢個方式咧嚟睇下有冇任何人咧佢嘅肝硬化係佢嘅肝臟出現硬化嘅階段。尤其是咧係對於超過40歲嘅男士同埋50歲嘅女士咧，係通常常規檢查咧就會做埋呢啲檢查。咁而家講翻呢個乙肝嘅治療，咁而家嘅治療方案咧，我哋係有治療方案嘅，但係呢啲治療方案咧，唔係適用於每一個人、所有人，因為始終大家每一個人佢哋係只有自己都係唔同噶嘛。咁有啲病人咧，佢咧係會需要長期嘅治療，有啲人咧係需要長期治療，有啲人係甚至係唔需要治療嘅。至少咧，如果呢個病情咧係變成穩定嘅獲得控制嘅階段嘅話咧，就可以唔需要再劇烈咁樣嘅去治療佢嘅。通常我哋而家用緊嘅呢個治療藥物咧係口服藥物嚟嘅，一日食1粒。咁而家我哋有嘅藥物咧，主要係3種唔同類型啦。Entecavir， 咁第二種咧叫做 Tenofovir。咁而家呢隻咁而家係見到咧，第三隻咧亦都係同第二隻差唔多好相似嘅藥物嘅，但係第三隻藥咧，佢而家藥物咧係非常之貴嘅，呢個價格非常之貴。咁希望未來呢個價格可以降低，可以幫到更多病人。而家目前咧，我哋亦都有新嘅藥物，可能可以徹底咁治癒乙肝，但係目前咧仍然我哋都係喺呢個研發嘅階段，未睇清楚。咁而家我哋所了解情況咧，就係最新嘅呢啲藥物咧，佢會淨係對少數人佢係會有效果嘅。咁同埋咧新嘅藥物嘅話咧，通常咧我哋見到嘅呢個副作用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副作用。所以而家新藥嘅話啦，我哋而家仲係研發階段，仲未全面咁樣用喺我哋嘅乙肝患者身上。
好，咁跟住落嚟講下，我哋幾耐要做一次檢查啊？嗱，咁我知道啦，咁大家會覺得可能有自己唔同嘅睇法。咁琴晚嘅呢個講座，佢哋講啦話，每隔6個月要做一次。咁其實我覺得啦，我哋係有一個好優勢嘅條件啦，係我哋係有機會去獲得更加好嘅穩定嘅更加好嘅檢查嘅。咁我覺得咧，如果你病情穩定嘅話啦，1年做一次就夠㗎啦。咁如果話你病情唔穩定啦，咁可能就係要更加短、更加早啲要翻醫院嚟檢查。咁當然啦，都係要睇翻你自己嘅檢查結果。咁如你嘅檢查結果都話俾我哋知你嘅病情嘅發展如何，咁我哋會通過呢個檢查嘅結果咧嚟判斷應該隔幾耐要嚟翻嚟覆診。咁而家因為我哋而家大家日日都傾緊呢個人工智能啦，咁我諗人工智能未來咧可能可以幫助到我哋啦，去協助病患者啦，去監察呢個病情嘅發展。最後咧，想同大家講講而家關於乙肝嘅好消息嘅。咁得益於我哋而家嘅乙肝疫苗啦，我哋而家乙肝嘅患者，尤其是年輕嘅患者咧，越嚟越少嘅。咁而家如果話你係患有乙肝嘅話咧，最大嘅影響，乙肝所帶嚟影響咧，係可能會引致肝癌。不過咧，呢個比例咧並唔高嘅，可能每一年咧有1%嘅患者咧係最終發展成肝癌。意思即係話，如果有100個人，咁每年可能有1個人咧係會患有肝癌。咁大數嘅肝癌患者，佢哋嘅疾病咧係都可以治療到嘅。咁就好似頭先大家都聽到啦，現時已經唔同往日㗎啦。而家好多肝癌嘅患者咧，仲係可以有好多好多年命。咁同埋通過呢個有效嘅監測方式咧，大部分人佢都可以正常咁樣生活嘅。咁當然啦，如果我知道亦都有啲病人啦，你或者一個醫療行業嘅同事咧，你會唔同意我嘅睇法㗎。咁不過啦，我哋而家無論我哋點樣努力嘅話啦，當然我哋越努力，我哋嘅就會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效果。但係咧，無論我哋點樣努力，仍然都係有個限度喺度。咁大家都會知道，冇任何一個人可以永生㗎，所以就算唔係呢種病，都會有其他嘅原因會結束我哋嘅生命。咁呢個大家係要知道嘅呢個事實。咁同埋啦，無論我哋做啲乜嘢，我哋唔做啲乜嘢，有啲人咧，佢係注定係會好容易會患有肝癌嘅。咁因為每個人嘅情況唔一樣啦，呢個情況係有可能會出現。我想講嘅意思即係話啦，你唔可以諗太多，你會唔會有肝癌，你會唔會有呢種病？你只可以係珍惜你仍然有嘅時間去過好你嘅日子。冇人可以保證到聽日會點樣。咁我想亦都唔咁樣我講咧，唔係代表係唔支持大家去定期去覆診、去做檢查、去監測你個病情喎。我想講嘅就係，如果你可以，你做晒所有你應該做嘅嘢，你及時去做到呢啲監測，至少你更加清楚你嘅未來會係點樣嘅走向，你更夠幫助你自己對於自己嘅生活有更加好嘅一個掌握。咁就算係1年1次嘅話啦，都係一個有效嘅監測嘅方式。嗱，好咁跟住你想問啦，我有乙肝喎，咁我有啲咩做可以唔做啊？咩係唔可以做㗎？咁如果你有乙肝嘅話啦，幾乎所有冇乙肝嘅人可以做嘅，你都可以做嘅。咁喺合理嘅範圍之內啦，你中意食乜嘢你可以食乜嘢，你中意飲酒，你中意做咩你都可以做。當然你要喺一個合理嘅範圍之內。咁就算係你有乙肝，如果你獲得治療嘅話，你仍然係有機會以後可以做外科醫生，以後可以做牙醫。咁如果咧你嘅屋企人係接種咗啊，你嘅屋企人都受到保護之後，你哋係仍然可以有好和諧嘅性生活嘅。但係如果話死啦死啦，我有乙肝啊，咁我一定要做多啲啦，我要點樣做？我咁樣做，我要點樣做先可以保證我唔會點樣？咁其實啦，咁樣係幫唔到你嘅。你應該喺一個科學嘅合理範圍嘅階段之內啦，範圍之內啦，做晒所有你應該做嘅嘢。除此之外啦，冇諗太多，應該點樣做就點樣做啦。好多謝黃醫生，黃醫生從來都唔會令我哋失望嘅。非常多謝你同我哋大家講一啲咁生動、有教育意義嘅內容。